迎嚟到卡塔同埋阿 D 嘅頻道。咁我哋今日就玩呢個咩遊戲話？等你講啦。Hello 大家好。本嚟應該係我拍嘅，大家。所以就變咗我拍咁啦。咁我哋今日就玩呢個咩獵人啦，獵人遊戲啦。咁我哋就開始啦。進入遊戲。獵物啊，唔係獵人。喂，開始啊喂！開始咗啦。我知啊。睇唔到嘢。哇！殺手。睇唔到殺手喺邊啊！我好驚添。唔係，你俾佢撈一陣先啊！我想睇殺手個殺手。點解有人啊？上。要做咩啊？我好耐冇玩。整機咯，整機啊！好似嗰個咩？好似嗰個電腦一樣差唔多。好似第五人格啊！我見到殺手啊！咁第五人格差唔多啫嘛。我見到殺手啊！救命！就係。我黐線！殺手跑啊！你有得滑牆啊！我走緊你有啊！閃避嘅。我走咗啦！我走咗啦！整機先而家跑去。仲有30秒。好入咪搞我衰人！整機，我整緊機啊！衰嘢未搞我衰嘢。我整緊機啊！我整緊機啊！我哋知唔知呢個遊戲有得？佢呢個遊戲有得爬牆。係咩？錯！死得！我哋而家要盡快走路。唔使走佬咧，都完。電腦先。Sorry 啊，咁多位，我部電話會有少少慢嘅，所以希望你哋會，多多支持我啊！哇，有傷啊！你黐線。喂，我第2級啦已經，我2級啦。我可以抽人。超型咯！係呀，兩個都一樣，起嚟兩個都一樣。大家等一陣。開始遊戲。大家等一陣。喂，揀地圖啊！我而家抽嘅。大家等一陣啊！大家。好嘅，我哋等。喂，快啲啦！揀地圖啊！快啲！我要。開始啦！ OK。你再揀去，我唔知殺手係。我唔知殺手係邊個？殺手係邊個？我嚟啦！哇！點解殺手喺我隔離嘅？抵你死！揾到電腦。我揾到電腦。我揾到電腦啊！ Oh no！乜嘢 no 咩啊？你喺我依度啊！你唔使驚啊！我冇事啦。整電腦啦！唔係咧喺度，我睇出嚟嘅前 sorry。OK 整。整得好快。哇！嗰個邊個跑過嚟？殺手其實我殺手嗰個有啲機會會做殺手。係啊，10幾個%啊！佢有10幾%。係啦，好難做啊！保時。邊個按錯？保時殺手。阿皮筋頭按錯。等一陣。阿皮筋頭按錯仔，但可以。唔好理佢。我哋快啲整完就得㗎。用電話係好難。要整多幾部先得。喂！sorry。冇事。得繼續。Oh shit！ 哇！拜拜。繼續整，佢嚟啦！我哋整緊電腦啊！
同個殺手直做好朋友啊！點解嘅？唔知喎。整好第一部電腦。搞咩啊你？喂，大佬。做好朋友。唔做啦，走。跟電腦整好啦。喂，你唔好殺個女仔 ，bad boy 啊！抵死！好可愛啊！佢俾個殺手。佢唔會同你做朋友噶，你唔好信佢啦。我知啊。整電腦。我整緊。兩個殺手好紅。嚇！哇！冷靜！老好少玩嘅。我好大經驗嘅玩呢個遊戲，放心啦。得。我哋又準備整好一部電腦啦。整好，兩個出口都開放。OK，睇到我走先啦，拜拜。喺邊啊 ？OK，我出咗嚟啦，你自己揾啦。我見到一個。我有13%可以做到殺手。我揾到一個。呢個唔係出口嚟嘅咩？我要用翻我最中意嗰隻殺手。我個殺手係紫色嘅。我哋講唔似逃脫啊！唔使驚，你可以即係你等到嗰個，即係我存活下來。你都算我 live 啦。哦。我殺咗2個喎，嗰個鋸牙，佢嗰個殺手名叫鋸牙。我都有。OK。點解你會殺咗2個嘅？唔係我殺㗎，佢哋殺啊！點解？好，哇！一個喺上面，一個喺下邊咯。咩殺手睇下？哦，唔係我都得㗎啦。鋸牙。走啦！嗰個唔係鋸。走啦，落去啦。嗰個唔係鋸字啊！嗰個。有電腦。直接開始做嘢。嗰個唔係鋸。嚇死我！嗰個唔係鋸字嚟嘅，嗰個好似屎牙嘅。上！啲人咩？OK，佢喺度走得。no！依家死得啦，12面死得啦。我走甩咗佢。喂，你喺邊啊？我喺部電腦度啊！我喺電腦度啊！你死啦！我整緊電腦喎，所以我唔。救命！唔想死啊！快啲過嚟整電腦！做咩啊？佢嗰隻殺手好勁啊！佢唔喺度啊，我會望實㗎啦，你快啲。我個殺手個名，我覺得嗰個殺手嘅名好死得啦！哦，聽到咗。做咩啊？點解要殺我啊，大佬？點解要殺我啊？我冇得罪你喎！我冇得罪你喎，我就黐線。我冇得罪你喎，大佬。得啦，我又整緊電腦啦。你快啲翻嚟整電腦。我冇得罪。第一步，我冇得罪過任何人。
我整緊電腦，你快啲過嚟幫我！哎，有人嚟幫我啦！電腦錯啊！死啦我！呢個又係有得爬牆嘅，其實。我知啊。其實唔使驚嘅，你爬唔避係啲避開啲殺手。好恐怖咯！阿先。整好電腦。好啲。我上去嗰度食。我又揾到一副啦。幫手整啊！我掹電腦嚟㗎。唔係，嗰度唔係你哋。有人整啊！我哋有3個人整緊喺度。錯誤啊！仲唔走？喂！驚咩啫？冇殺手聲，冇殺手聲，冇事。我聽唔到聲。同埋殺手其實，你哋兩個整㗎。你快啲幫手啊！3個人會快啲啊！佢咁跳起身啦，咁就唔好啦。好啦，冇事。按錯掣。咁啊！錯掣，我浪費咗嘢一次。哎呀，我講。我就係咁邊個嚟嘅？我傻咗，你搞到我50幾，我50幾，要10幾秒嗰啲得。入唔到去整電腦。你喺邊啊？我喺度。我哋喺度。係啊，全世界都喺度啊嘛，我走啊！喺邊啊？我跟住你。哎，知啊，就喺度。你度去做。Yes， 出咗嚟。唔識出去啊！即係咪得咯？得啦，我走咗啦。好多人驚啊！呢啲都係俾錢嘅。你要下落。乜錢啊？哇！竟然嗰隻嘢好嘢，好鬼死型嘅殺手喎，真。係咯。好似 fan 啊！點先？我睇到佢。你知唔知啊？如果我一開大嘅即係抽到好嘢嘅話咧，嗰個殺手一開大嘅抽到好嘢咧，你全部人死緊㗎。嗯。你知唔知啊？我嗰隻大嘅真係好鬼死勁。我做殺手咁點算啊？我殺，咁我哋兩個一齊做殺手咯，好大可能。你可以。係啊，可以㗎。你整，我 send 咗俾你。整咩啊 ？party 啊，嗰個 party 啊。咩 party 啊？可能殺手會一齊做咯。喺邊啊？我都唔知啊。你開個 play 跟住，冇事啦，冇事啦。即係你如果你嗰個有嗰個下，你中間個下邊咪有個 play 字嘅，跟住就按嗰個，跟住你左邊嗰個地方會有個 party 㗎嘛。我殺手啊 ！Oh no， 係咪你做先？你殺手啊？你咧？你殺手啊？係啊。等一等，你第一時間唔好殺咗我先，我想最後尾同你一齊玩。你唔好啊嚇！我見到我打唔出啦。如果係喎，如果我哋係即係我 party 你嘅話，我哋可能如果做殺手會一齊做。我
之後可能做殺手會一齊做。哇！哇！好難，好簡。其實我覺得你嗰個常見嘅殺手都幾勁。邊有邊啊 ？Oh my god！我即係講啲蠢唔蠢？蠢到爆，蠢到屎！我嚟捉其他人。我俾你。早晨啊喂！哎，邊個整咗錯電腦啊？喺度啊！你殺咗？殺唔到人啊，大佬，好難啊，好叻啊！有病啊又！個個識唔識整電腦啊？黐線！我都使咗殺手啊！喂，火把手，火把手 ，OK， 整晒。火把手喎，黐，我死得啦！如果係火把，死得啦！火把手我打唔贏，真係殺唔到人啦！咦，就咩啊？喂，你說這話。哇，唔係吧？兩隻火把手，我是 double kill 有啊？唔係你係咁啊？好似唔係 double killer 啦，冇事啦，係咪三隻啊？三隻定兩隻啊？好似三隻。三隻係兩，哦，三隻，兩隻火把手跟一隻嗰隻電鋸，電鋸係我啊！電鋸。兩隻火把手加一隻電鋸佬，電鋸佬係最常見殺手嚟㗎。你知唔知有得抽殺手㗎？我知啊，你應該唔知喎，你冇玩過嘅。大佬你新手玩最好玩嘅呢隻遊戲，我真係好中意拍片。這一款遊戲啊，你知啦。OK， 走咗啦，拜拜，我逃脫啦。得啦，我仲殺緊人。我依隻殺手係12秒叫做，有咗中文，好型。你哇！等下我睇你玩啊！我睇你玩，你有得睇人哋玩呢個遊戲。我睇你殺手。你係咪呢隻？好似唔係。你邊隻啊？你係呢隻啊？睇唔到名好似，睇唔到名。我想做殺手啊！唔係啊，得兩隻咋？喂，我殺咗兩個人喎。唔係啊，得兩隻殺手咋？哦。邊個我中唔係殺手啊？我要做殺手啊，30%。我殺咗兩個人啦。係啊。我好犀利啊！殺咗兩個人，第一次玩。呢個有咩用？我唔係殺手啊！你係咪啊？你係咪殺手啊？唔係喎。唔係啊！佢有名睇啊！佢有名睇啊！我整緊電腦啦已經。炒紅沙熟嘅，我係新手嘅，要炒紅沙熟。我唔使炒紅好似。我整緊電腦啊！
唔咪搞我喎！就衰做邊？我真係好醜！哎呀，點解又要重入標轉 ？Switch now！你知道那是我的戒會吧？哦，這是這天這的。水25搞幾時電腦幾時？問下電腦幾時整晒啊？差唔多。喂，你哋整自己整都得 OK。雖然我見到佢點解一定要我自己？我死咗！救我！我唔理你食唔食，救我！我唔理你食唔食，總之我對就係。你救我啦！我點救？哎呀，我整緊電腦，我其他人整。唔使啊！人哋可以。我走咗啦。咩？我走咗啦，整緊電腦啦我又。我實在太勁啦！我咪同你交換咗位啊！好似係。我整緊電腦啊嘛。咁實俾佢，又幫我加咗。我甩機啊！救命！救命！啲機唔關我事嗰啲。殺手望唔到我。想走都冇得走，我得啦。Yes！ 安全地方，幫佢傳送咗個，佢幫我傳送咗去佢個嗰個船嗰度。我嚟咗我喺安全地方啊！我炒紅殺手，我揸住殺手。好啦，咁我哋完啦。炒紅殺手。我哋完啦。OK。你喺邊啊？喂！喺度。喺度。好，咁我哋今日就玩完咗，希望你哋可以 like 同埋訂閱我哋啦。咁希望下次再見，咁我哋拜拜。拜拜，大家拜拜啊！